港人社區啊，演揚繁花里啊，身家55棟啊。咁陳隊長嘅話咧，今日咧帶大家一探究竟啦。咁佢嘅話咧係兩梯5伙嘅，佢嘅話咧係有76平方到我哋嘅106平方啊，全部都可以望到江景嘅。咁而家嘅話咧可以睇翻我哋呢個成個花園咧，全部整好晒噶啦。咁呢邊嘅話咧，就我哋嘅800平方嘅泳池啦，前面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康體設施同埋兒童樂園呢啲嘅。如果你退休同埋居住嘅話咧，環境咧係十分 OK 噶啦。咁我哋樓下嘅話咧，呢個繁花里超市咧已經係開業咗噶啦。喺我哋樓下嘅話咧，就可以買到新鮮嘅肉類啦、蔬果嘅。咁而家嘅話咧，加1萬蚊咧就送你一個產權車位啊，同埋話咧再送你1萬蚊嘅超市消費券啊。喺呢個繁花里嘅超市咧就可以消費噶啦。咁我哋呢邊嘅交通咧亦都係十分方便嘅，30分鐘時間啊就可以翻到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啦，同埋亦有我哋嘅直通車咧係可以翻到我哋嘅香港荃灣太子呢邊嘅。咁我哋而家嘅話咧，事不宜遲，睇翻我哋55棟嘅實體樓先。咁而家嘅話咧，就上到我哋55棟嘅實體樓呢度啦，26樓呢度嘅。佢嘅話咧係2梯5伙嘅，係啦。咁而家嘅話咧都係喺度裝修緊狀態嘅。咁我哋而家嘅話咧就睇翻呢邊先。咁呢邊嘅話咧就係04同埋05戶型嘅。04嘅話咧係98平方咧，係做翻3房2衛嘅單位啦。佢嘅話咧總價講緊嘅話咧都係85萬咧就可以攞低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嘅話咧就睇翻呢個87平方嘅3房1衛嘅單位啦。講緊總價嘅話咧都係75萬啊。首付嘅話咧12萬啊，月供嘅話咧2800蚊就可以攞低啦。可以睇翻落到來嘅話咧，呢度咧就係一個玄關位啦，到時候咧裝下櫃就 OK 嘅啦。咁佢哋而家嘅話咧就係裝修嘅狀態啦，地氈啊呢啲嘢咧全部都整好咗噶啦。呢個位咧就係餐廳位置，餐客廳一睇嘅話咧，開間咧都有成3.5米嘅，係比較大噶啦。咁身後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廚房位置啦。咁而家嘅話咧就係等佢裝吊櫃啦，同埋我哋呢個油煙機啊嗰啲嘅，係啦。而家嘅話咧就可以翻出到我哋嘅露台呢邊可以望下嘅。咁呢個視野嘅話咧就係望晒呢個西江景啊，呢個景觀嘅話咧係非常之好嘅，非常之舒服，係啦。咁呢個朝向嘅話咧係西南向嘅啊，所以咧佢嗰啲採光亦都係比較好噶啦。而家嘅話咧就睇翻我哋呢個3個房先。咁落到嚟呢邊嘅話咧就洗手間啦，入邊嘅話咧都係鋪緊地氈啊呢啲噶啦，就等裝馬桶嘅啫。呢邊咧就有一間客房可以睇翻嘅，飄窗嘅話咧係卜埋噶啦，可以望住個西江景嘅。呢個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兒童房啦，採光效果都係比較好嘅。咁呢個咧就主人房係比較大嘅，飄窗位嘅話咧就係贈送翻俾你嘅，係啦，都係望翻我哋嘅西江景呢邊。所以咧呢邊佢呢3個房嘅話咧都係比較方正，同埋佢嘅採光效果咧都係非常之好嘅，係啦。而家咧係冇燈嘅，望住嗰個呢個光線都非常之好。咁而家嘅話咧再睇翻我哋呢邊嘅一個細啲嘅單位啦，03單位嘅係76平方嘅，佢嘅話咧係做翻2房嘅啫，係啦。咁落到嚟呢邊嘅話咧就係一個玄關位啦。咁佢嘅話咧到時候呢度咧就有一個門嘅，呢度咧就有2房87平方咧，就同我哋啱先睇嗰個咧一模一樣嘅。所以咧佢個朝向咧就唔一樣嘅啫，價錢都係一樣嘅。咁我哋而家嘅話咧就睇翻呢個76平方嘅，落到來呢度嘅話咧都係一個下櫃位置，到時候自己裝翻 OK 啦。咁佢交樓嘅地氈咧就係咁樣嘅，同埋咧佢牆身嘅話咧都喺度裝修緊啊嘛。咁呢個廳嘅話咧開間咧就有3.3米，身後呢個嘅話咧都係廚房嚟噶啦，都係比較大啲嘅。咁佢呢邊嘅話咧就東南向嘅。咁咧就出到露台呢度咧，一樣嘅話咧都係可以望住我哋嘅西江景啦，同埋我哋嘅晨灣中心呢邊嘅呢個景城市景啦，都可以望住我哋嘅鴉髻山呢邊嘅。如果你中意爬山嘅話咧，鴉髻山都 OK 噶，係啦。咁而家咧睇翻呢邊呢2個房先，落到嚟呢邊嘅話咧就一個主人房啦。哇，真係非常之大啊，足足都有15個方噶啦。都係望住呢邊嘅景觀，我哋嘅晨灣呢中心呢邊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嘅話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啦，可以望翻嘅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呢個兒童房，咁佢景觀咧都係望翻呢邊嘅，係啦。咁佢呢度地下木地板咧，而家咧仲未整嘅。呢度單位嘅話咧，總價咧都係63萬咋，首付嘅話咧就9萬蚊。
咁月供嘅話咧2200蚊咧就可以攞低㗎啦嚇。咁而家嘅話咧，再可以睇翻我哋呢個比較大啲嘅01單位啦，佢嘅話咧係106平方嘅單邊位嚟嘅，係啦。到時候咧呢度咧就有一個防火門嘅，係啦。咁落到來嘅話咧，呢邊咧就有個走火梯啦。呢條通道嘅話咧，就相當於咧係自己都可以用翻啦，擺下櫃啊，擺啲咩啊都 OK 嘅。咁而家咧睇翻呢個106平方嘅3房單位，南北通透嘅。落到嚟呢度嘅話咧，有個玄關位，到時候嘅話咧都可以整個背景喺呢度嘅。一入門嘅話咧，就可以睇翻呢個景嘅，都 OK 噶啦，係啦。咁而家咧就落到呢邊嘅話咧，就餐廳位置啦，都係比較闊噶啦，3.5米嘅。咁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廚房位啦，可以睇翻，都係比較大噶啦。咁佢南北通透嘅話咧，呢度咧仲有一個露台啊，都可以望住我哋嘅西江景啦。到時候嘅話咧，洗衣機啊呢邊咧就擺喺呢個露台就得噶啦，生活露台。咁呢個客廳嘅話咧，就去到3.7米嘅開間啦，比較闊啲嘅。開住2個趟門嘅話咧，嗰邊個露台門嘅話咧就南北對流噶啦。呢個露台咧就景觀露台嚟嘅。咁佢嘅話咧亦都比較大噶啦，都可以望翻我哋嘅內園景啦、泳池啊呢邊嘅。非常之舒服嘅，係啦。咁咧再睇翻我哋嘅休息區呢邊先，方方正正嘅3房，落到嚟呢個嘅話咧就一個公共洗手間啦，3電式嘅，就係等裝馬桶嘅啫。咁呢邊嘅話咧就有間客房嚟嘅，入飄窗位嘅話咧都幫你 book 埋噶啦，都係望住我哋嘅西江景呢邊嘅，呢個景非常之舒服。呢個咧就係兒童房啦，咁佢呢個嘅話咧就飄窗位都盡送翻俾你，望翻我哋內園呢邊。咁咧就睇翻我哋最後呢間主人房啦。咁佢嘅話咧係帶埋套廁嘅，可以睇翻。呢個嘅話咧足足有20個方咁大嘅。咁佢嘅話咧就可以望翻我哋西江景呢邊噶啦。瞓住喺呢度都可以望住江景啊！哇，啲採光面幾好啊，係冇着燈噶。可以睇翻嘅話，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呢邊噶啦，套廁類嘅。咁同埋嘅話咧，而家55棟咧成層咧都喺度裝修緊嘅，咁佢嘅話咧就年底咧就可以收樓噶啦。呢個單位嘅話咧係106平方嘅，帶埋精裝修啦，講緊總價嘅話咧都係88萬咋，首付嘅話咧14萬，月供3300蚊就可以攞低呢層樓噶啦。同埋嘅話咧，而家咧加1萬蚊送你一個產權車位再送埋你1萬蚊嘅超市消費券。超市消費券嘅話咧喺我樓下嘅話咧就可以消費噶啦。如果你有興趣嘅，可以過嚟實地睇睇呢個55棟嘅單位安排專車接送你下期見。